都好有呢個緣分啦，咁識到阿雨神嘅姐姐，咁可唔可以分享下雨神即係由細到大嘅經歷啊？可能透露少少啊，俾我哋雨神嘅 fans 或者新嘅 fans 知道啊。唔知好唔好啊？跟住話咩你爆我啲嘢啊？真係唔容易啦，因為好細個咧個爸爸就即係屋企出現好多問題啊，所以佢係真係冇得到父愛嘅。但係咧好彩啊，而家有天父俾佢嘅愛好滿 overflow，所以我覺得今時今日佢所得嚟嘅成果咧，真係上帝天父嘅關注啦。咁佢細個咧其實好乖嘅，好乖嘅，即係我大起都幾係啦，都幾多年啦其實。但係咧佢對於音樂嘅呢一個熱誠嘅追求咧係冇人可比，我講真，我最記得印象，即係由細到大，我成日都講嘅係啊，佢嘅音樂係可以當飯食嘅。點解咧？佢6歲開始學鋼琴，即係6歲開始學啦。咁通常啲小朋友，今時今日你睇翻6歲啲小朋友，佢唔會即係有幾可啊，會揾一個樂器就喺度玩一日咁啦。佢係可以喺個鋼琴喺度不停咁彈鋼琴，甚至乎即係媽媽叫佢食飯啦，仔時間到啦，你唔好嘈我要彈多半個鐘。6歲啫喎，佢真係會咁喎。佢真係個天分係好犀利，而且咧，我記得個先生當時候係即係鋼琴，你係分 Grade 1、Grade 2咁考噶嘛。但係我記得當時候佢係考 Grade 1之後咧，佢係跳住連考 Grade 2、Grade 3，連考 Grade 4、Grade 5咁噶喎，咁跳嘅。咁當然之後屋企又發生好多問題啦。但係佢一樣嘢真係佢嘅堅持係真係我都好佩服，即係佢追求呢一個歌唱嘅夢想。我哋都知啦，嚟到中年好聲音係叫做要達到某一個年紀，有幾多人會覺得我不如實際啲啦，我揾樣嘢做啊，揾下錢啦。但係佢真係堅持起呢個夢想，所以到今時今日我哋真係敬佩，係我哋屋企人嘅驕傲。佢去台灣都食咗好多苦啊，睇到。俾人欺騙啊，俾人即係中過即係做啲欺騙嘅啲成分喺度。喺度冇同我哋講，咁後期先至俾我哋知嘅時候，可能其實我哋都好心痛。點解你唔講？佢話我唔想你哋擔心。所以到而家其實喺香港咧，我都會成日問佢 OK 冇啊？有冇咩問題啊？有咩都唔好咧。佢講 OK 啊 OK。喂，你有事講喎，佢講冇事啊。咁你係咪真係冇事啊？即係我又覺得自己有啲煩啊，有啲煩。追問佢。唔好再問啦。OK，但係總言之，你有事你要講啦。佢係一個好暖男、好陽光嘅暖男嚟嘅，好顧家嘅。咁就唔怕，如果佢有啲咩問題，我叫佢揾我。係啊，喺香港比較近啊嘛。咁我可以衝出嚟幫我擋下都好啊。係冇錯。幫佢擋一擋啊！啲牛鬼蛇神幫佢斬開啊！咁就即係好開心嘅。咁都希望我哋雨神哥哥越嚟越好啦，因為大家可能都係同窗度，大家都係由細都經歷到我哋叫白手興家啦，真係唔容易㗎。咁你真係冇任何背景，都係靠自己一手一腳去行出嚟，去闖出嚟呢條路。特別雨神哥哥，大家睇到佢一路成長，真係滿荊棘㗎，唔容易㗎。特別你知道一個馬來西亞人係出去闖，去台灣，喺香港係孤軍，係離鄉別井孤軍作戰嘅，所以我哋支持佢嘅人更加要喺背後去支持佢。咁就我哋集氣希望佢越嚟越好。咁就都好感恩雨神嘅姐姐。咁就哇，原來真係佢又變咗我嘅偶像之一啦。